換車轆嘅工具咧就係有呢幾樣。第一就係呢個car jack， 咁就將呢架汽車嚟到升高啦。就第二呢個咧就係嗰個car stand， 咁就可以一個安全嘅措施。如果車嗰個車跌落嚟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晾住。第三就係呢個socket wrench， 咁呢個就係嗰個扭螺絲嗰個頭。第四呢個 torque wrench 就係扭螺絲嗰個力，因為你要跟翻嗰度要用幾多磅力嘅。如果你太少咁咪甩碌啦，太多咁就傷螺絲啦。第五呢個咧就係叫個一條鐵管啊，呢個 metal extension 咧就係將嗰個 socket wrench 咧可以伸長，咁你就會變咗好力好多。咁換轆嘅步驟咧，就係你可以攞呢個跟車嚟嗰個 jack 啦，每一個車都應該有個 jack come with 即係跟車嚟㗎。咁你睇到呢個圖咧，咁你睇到個圖嘅3同埋2咧，2咧就係嗰個車架嗰度後邊有個噏位嘅。咁個噏位咧就係俾你擺呢個 jack 嗰個3個頂上去，咁你啱啱好咧就入咗去。咁你一路向順時針去扭咧，咁你就可以將呢個車嚟到升高。咁呢度有兩個細圖都係啦。咁最右手邊呢個細圖咧就係嗰個噏位，呢個就係嗰個2嗰度。咁你將呢個車稍為升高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將呢個金屬桶咁加埋呢一個 socket wrench， 咁你就好輕省咁，其實就可以整鬆佢啦。你睇下，因為多咗個 socket wrench 就好力好多嘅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冬天咧好多時咧落個鹽啊，或者佢濕咗之後咧，個螺絲咧唔多唔少都會生鏽。生鏽咧，佢積咗啲鏽嘅時候咧，佢就絕實咗嗰個螺絲嗰個牙㗎，好難拆㗎。咁整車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都係會整污咗隻手啦，咁咧就或者整親隻手啊，整損都會嘅。咁你就戴呢個手套咧，咁就會安全啲，同埋就冇咁污糟啦。呢個鏡頭俾大家睇清楚嗰個升高嗰陣時係點樣做法。咁就一路繼續咧，就將呢個 jack 咧就順時針去扭，咁你個車就會升高。咁當呢個轆稍微離地咧，你就已經係夠噶啦，咁就唔使話要跌得好高噶。再望一望，差唔多啦。咁咧，而家呢一個咧就嗰個 car stand， 咁咧你就升高佢個位置，去到差唔多掂到個底啦。咁佢呢個嘢就會有個防止個車個 jack 或者斷咗或者鬆咗嘅時候咧，跌落嚟嘅時候咧都可以晾住。咁如果你冇呢個 stand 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另外一個轆啦。咁呢個轆你咁將佢攝咗落去個車嘅側邊，咁同一樣嘅道理啦。如果如果個 jack 係跌咗落嚟嘅時候咧，咁就係晾住咗個車。咁跟住咧就用呢個 car wrench 咧，就嚟到反方向，咁然後咧就將呢個螺絲嚟到拆除。而家咧，我再放呢個 socket 落去扭鬆佢，因為我發覺好多時咧用如果呢個 socket 咧就會比較方便啲添，因為嗰個柄咧好多時都唔係咁暢順。如果你冇呢個 socket 咧，你都可以用嗰個柄都得。
咁呢個轆你放埋一邊啦，咁用一個白色嘅粉筆咧，就將佢嘅位置寫好。如果呢個係前轆嘅咧，就應該就係寫 right RF right front。如果係後轆嘅話咧，你就要改寫佢做呢個 RR，就係 right rear。而家我啱啱咧就將嗰個 cap 咧，就將舊嗰個嘢咧就頂咗出嚟，咁就可以將呢個角就擺翻落去呢一個呢個雪胎嗰度。咁都係我哋裝飾嘅啫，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安呢個胎嘅時候咧，我就用個左腳咧嚟到幫一幫我嚟到平衡。咁咧就咁你上螺絲嘅時候咧，就先上第一口啦。咁第一口上完之後，咁你就一路上晒個5口。咁我都係喜歡用一個墊嘅，因為如果你成日跪喺呢個石屎嘅地度咧，係好傷呢個腳嘅。呢啲墊咧喺呢個一元商店都有得賣，係幾蚊嘅啫。咁而家咧就順時針咧，將你個螺絲嚟到輕輕咁嚟到收緊就得㗎啦。因為而家呢一個轆係離地嘅，所以就唔好太大力，因為可能會咁冧埋車。咁下邊呢個圖咧就話俾你知咧，佢1、2、3、4、5咧嗰個次序係應該對角嚟到上嘅呢啲螺絲，咁咧就會比較平均啲、平衡啲。如果唔係就有機會窒埋一邊個轆。感覺上係緊就得㗎啦。咁樣將個叫做合 cap 冚咗落去。就將嗰個安全嘅輪胎拎走啦。將個聲離開，咁咧就將呢個 jack 咧就反時針方向咧放下架車落嚟。當嗰個轆掂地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torque wrench。我就係咁依收緊嘅，其實都冇乜，都可以唔使嘅。咁我哋跟住就用呢個 torque wrench 啦。用 torque wrench 嗰度咧係 set 咗呢個車咧係要跟翻你嘅車嗰個手冊啊，會話俾你知你嘅車嘅螺絲嘅力係幾多。咁呢架車嘅重個磅數係90磅。咁我喺呢個 torque wrench 嗰度咧，你就可以 set 咗呢個96磅。咁你睇到呢個圖咧就係96磅，咁啊點樣睇咧？佢就係90磅多咗90磅之後咧，90未到100磅減翻3磅，咁變咗就90。呢個梗係事實，而家呢個係97嘅，咁多1磅都冇問題。
你當你用個 torque wrench 嚟到扭嘅時候咧，佢如果係已經係夠磅數咧，你會聽到 click 一聲，咁你就知道嗰個螺絲就已經係有呢個磅數啦。呢個而家就 set 咗係96磅。咁我咧就會將呢個螺絲咧係上2次，咁2次你聽到 click 一聲，咁就即係做得click 一聲即係做好咗啦。咁車尾呢個轆都一樣啦，咁我將會咧就用呢個快速嚟到將佢攞出嚟，咁就其實做法都一樣。但係有一樣嘢呢度要注意嘅咧，就係其中呢一個轆咧，其中一個螺絲咧，佢係有呢個一個叫做車嘅轆鎖鎖住嘅。咁個轆鎖咧，你係要用一個特別嘅鎖匙俾你嘅，係俾你啊，就係呢一個而家嗱，我點都擺唔到落去，咁我原來呢度就原來有鎖匙，咁我一陣間就先至用個鎖匙嚟到拆佢。咁就係同一樣啦，就將啲螺絲鬆咗佢。跟住就將個車嚟到升高，擺佢落去啦。咁佢就可以將呢個螺絲嚟到鬆，咁都係一樣要用呢個 wrench。咁就加埋呢個螺絲落去，呢個螺絲呢個鎖匙咧，咁就可以鬆到呢個螺絲嘅。跟住咧，而家就一樣啦，順時針嚟到咁而家用快速，咁就唔使阻大家咁多時間，做法都一樣嘅啫。而家咁就將個轆就拆咗佢。換轆基本上嘅時間咧係大概15分鐘一個啦。咁成架車咧1個鐘咧應該都唔使就可以換晒。而家你睇到呢個圖表就嗱，呢個對角記住1、2、3、4、5咧係全部都對角嘅，咁呢個轆咧就會平均好多，唔會有機會鎖死一邊。一聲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知道係夠個96磅。每一架車嘅車門咧，都要話俾你知呢架車嘅氣壓個胎嘅氣壓要幾多，咁你就跟翻呢一個氣壓嚟到將個氣嚟到泵翻佢。因為特別啲胎咧，你過咗一季咧，好多時都唔夠氣嘅。咁你就可以買一個嗰啲汽車嘅嗰啲泵胎器啊，有啲就要插落呢個嗰個吸煙嗰個 cigarette lighter 嗰度嚟攞電嘅。我而家用呢一個咧就係用呢個乾電池，所以就比較方便。Home Depot 有得賣嘅，呢個大約係40蚊啦。咁你就再要買一個電池。咁就非常方便，咁就唔使話擸住一條線，呢一個就可以泵其他嘢都得㗎，泵波啊，我整嗰個片皮鴨我都係用佢嚟泵嘅，所以都可以。跟住呢架呢一個咧，我就示範咗，當然唔係正話一架車啦，咁我就用另外一架車，咁都係一樣道理嘅啫。咁你就將嗰個泵胎嗰個嘢咧就校好咗呢個氣壓，咁你撳個掣咧，咁佢就將嗰個氣咧就打落去嗰個轆嗰度，就非常方便。
而家新啲嘅車咧，當你個轆嘅氣換咗嘅時候咧，你要再話俾架車嗰個電腦知嗰個胎嘅氣咧係轉咗，咁佢就再重新同你登記。咁佢嘅做法就係，如果嗰個胎其中一條胎或者邊一條胎漏氣嘅時候咧，佢就知道係唔夠啊。咁佢知道唔夠嘅時候，佢就話俾你聽，咁你就可以將呢個胎檢查。如果你有任何嘅問題，歡迎你與我聯絡，我會盡快答覆你。